大家好啊，我係中原地產駿景園方嘅 Alex 啊，今日同大家睇一個駿景園6座嘅單位，好鬼靚㗎，而家個裝修緊添仲，所以第時都會好新淨嘅。而家帶大家參觀下，一入咗個大門，呢一邊就係個飯廳啦。嗱，你見到客廳、飯廳都非常之四正嘅。我哋可以行過去露台嗰度望一望，望返晒開揚嘅山景。跟住我哋穿過下飯廳，入到廚房。因為咧而家其實裝修緊嘅，所以第時都會好企理。有個洗衫房啦，工人房，仲有一個工人嘅廁所。之後我哋而家穿過下飯廳，行入走廊，右手邊有個細細地嘅儲物房啦。之後佢嘅斜對面就係客廁啦，廁所有窗，仲有浴缸。跟住我哋再個斜對面就係第一間嘅睡房，你見全部都四四正正嘅，有埋衣櫃。再行入去就係第二個睡房，有張床啦，都係望返個山景啦。睇埋個主人房，主人房其實非常闊落嘅，有衣櫃位。景觀方面，有一隻窗咧，其實咧就係望呢個馬場嘅。另外一邊就會係望返呢個山景啦，火炭山。最後睇埋個主人房個套廁，主人房套廁就係企缸，乾乾淨淨、企企理理，都係有窗。鍾意呢一單嘅朋友隨時打電話俾我啊，電話係66869880，下次見，拜拜。